主席，今日呢個撥款咧，我真係未試過咁開心嘅。上個星期咧，我哋有另外一個部門嚟咧換一個系統，就係今日要嘅價錢係10年前嘅10倍，跟住就話佢識飛啊點啊，就加咗好多嘢。咁我問佢，如果唔加嘢，淨係 update 翻呢10年追翻，咁你原本嗰個嘅幾多咧？佢竟然答都答唔到啦。嗱，咁今日咧就有一個典範，我希望將來所有部門都跟嘅咧，就係竟然可以一個系統咧10年之後啊，換咗係一個新嘅一代啦。竟然咧去到最後咧，透過好多嘅過程咧，唔好話10倍啊，原來2成都冇啊。咁呢個真係匪夷所思啊！嗱，佢2024年換 Tetra 嘅時候，就使咗9.5億，就買咗1萬部機。16年咧，佢就買咗2萬部機，就抌咗1萬部機，就使咗1億。咁啊加埋咧就係10億、10.5億。用今日嘅錢計咧，呢兩條數加埋咧就係17億。咁啊17億就係舊系統啦，有2萬架機啦。咁佢而家呢個咧就係個新嘅系統啦，就有3萬架機。咁啊原本2年前咧就預50億，諗住係招標嘅。原來唔使招標，佢識人唔知點啦嚇，直接去咧又可以減到20。咁當然啦，即係結果咧就係17億嘅嘢，佢而家20億做到，咁啊隔咗10年，咁即係2成都冇啦。嗱，講真 ，this is too good to be true。咁啊，想請阿副局長解釋下點解你咁神奇，同埋我都想了解下，如果係咁，係咪將來所有部門立法會撥款都應該用呢個做 benchmark 咧？係嘛？你可能就係投標出事啊嘛，你投完標之後你直接招標，咁啊可能可以 cut 好多嘢咯。會唔會係咁咧？我都好想了解下。副局長。好啊，卓局長。咁咧喺2023年咧，我哋第一次咧就同立法會保安事務委員會咧報告我哋呢個計劃嘅時候咧，當時我哋咧同市場方面得到嘅資訊咧，約莫係要50億嘅。咁後來我哋完全理解委員嘅關心啦，以及我哋目前政府嗰個財政嘅情況。咁所以我哋咧就做咗4大方面嘅。咁其中2個係我哋主動做，2個亦都係因應咧市場嘅發展，尤其是科技嘅發展以及市場成熟咧而出現到嘅結果。咁我簡單講一講啦。咁第一個部分咧就喺系統設計方面。咁以往原先我哋嗰個50億咧，我哋設計咧就係一個行動系統以及一個咧獨立嘅後備系統嚟嘅。咁簡單嚟講，我要2套嘅硬件，要喺2個地點嗰度成立。咁後來我哋考慮到咧，其實正如華為咁講，可以用咧算力咧係即係可以用算法咧就係克服算力嘅。咁我哋咧就決定咧用1套硬件。然後咧就以軟件咧將佢咧係分開，並且咧我哋喺呢個概念測試方面咧係證實可行嘅。咁係唔會咧因為行動嗰套系統出事咧，我哋喺同一個硬件上邊嘅另一個部分嘅後備系統會有問題嘅。咁呢一個咧我哋喺概念上面已經確認咗係可行㗎啦。咁因此咧我哋變相咧我哋會喺硬件方面少咗1套。咁但係當然啦，我哋而家得返1套嘅話咧，嗰1套本身嗰個量咧係會處理量係會大過以前嘅單1套嘅。咁第二咧就喺我哋整個計劃咧如何執行方面，我哋原先個計劃咧係期望咧所有嘅基站都係由我哋自己去建設嘅。咁但係我哋都發現咧，如果咁樣做嘅話咧，我哋需要基站嘅數目係不少。咁我哋咧就最後決定咧用一個核心部分咧就自行建，其他嘅部分咧我哋就嘗試喺市場嘅電信商度租用。咁喺呢度咧亦都減咗咧我哋嗰個主要嘅一次性嗰個費用。咁當然啦，呢一度咧就牽涉到咧嗰個非經常性開支會多少少。咁第3方面咧就因為新技術嘅發展咧，點解我哋可以將嗰個基站嘅數目計起少咗咧？係因為而家有一種咧天線嘅疊加技術。簡單嚟講咧就係我哋喺條天線嗰度做一啲手腳，咁令到一條天線咧嗰個功率咧差唔多加大1倍。咁相對地嚟講，我同一個基站嘅條件咧，可以覆蓋嘅範圍會大啲。咁再加上咧，因為我哋呢一個基站咧設計咧，只係俾我哋咧
內部嘅使用。咁我哋咧個使用量係有限嘅，咁所以我哋咧認為咧呢個疊加技術係足以咧應付我哋嘅需求。咁第四樣咧就確實係市場成熟咗。咁咧喺呢2年之間咧，唔好講 5G 啦，而家呢2年都開始啲人講6G 㗎啦。咁我哋咧就講緊 5G 咧，就有好多嘅成熟製成嘅產品咧，確實個價錢係落咗嘅。咁所以咧就導致咧，我哋可以今次翻嚟咧喺最新嘅市場資訊之下咧，我哋有信心咧係19億9千幾萬咧就可以做得到嘅。多謝主席。好，主席好快講一句，我希望副局長咧將今日呢個真係好正嘅呢個發言同埋經歷咧，同特首同埋財爺分享下。要求佢哋責成其他所有部門嚟換呢啲嘅時候咧，都考慮埋你今日講嘅咁多多方面嘅一啲嘅考慮。唔該你。